Hello，歡迎各位嚟到發揮小宇宙，我係潘小文，隔離呢一位係盧發輝師傅。又係我啊！大家好，盧發輝師傅。係啦，嗱咁咧，師傅，我聽聞你有一個朵嘅喎，就叫做開鏡天王。咁點解有呢個朵嘅？我啲朋友俾嘅就係俾面啦嚇，因為我嗰時咧就係接好多阿晶哥啲戲啦，開鏡啊，唔止晶哥啲戲，咁無間道都係你開嘅，係嗰啱啱咁巧就跟到師傅學到嘢咁啊，學試啦，咁啊好多嘢呢家咪整下就係去出去啊，去到呢個銀川啊，即係邊度銀川咧？我哋寧夏銀川啊，拍同埋好多北京啊、上海啊、佛山啊，好多都去開過。我想問咧，開鏡拜神係咪真係咁重要咧？嗱，呢樣傳落嚟咧，唔拜又得唔得嘅咧？其實開鏡拜神咧，佢唔係一定固定喺度啊嘛。係。有時去啲坊間嘢靚啊，嗱，再舉個例子啦。嗰次去咧，我哋去一間咧就係呢度杭州再上嘅，我記得就拍嗰套劇咧。唔好開名啊！就古裝劇啦。係。咁嗰日開鏡咧，就係做咗個卡士都好勁。好勁。咁主力嘅演員都喺度㗎，但係個主力嘅主角咧就係可能有事啊，或者係第組戲啊趕未到，咁做咗祭殺，做完祭殺咧都係一樣啦，我哋照祭啦，五方十方好兄弟話俾佢聽，我嚟呢度拍戲，為借個方便啊咁樣啦。當然我哋最緊要啲工作人員平安，拍攝順利，呢個最唯一就係平安。求財咧就係一定係要睇下嗰個老細本身個運，嗰個劇本啦，呢個唔使講啦，劇本同埋個運要配合好多嘢，要左夾右夾好多嘢，嗰啲我唔理啦，因為嗰啲佢哋本身有嘅，我只有上去嚟祭殺保護你個平安。之後拜完神啦，師公話喂，仲有一個煞，我唔想講咩煞啦，費事好多人講啊。之後咧就可以話俾佢聽有個煞，跟住我哋就要再做多一次祭煞，因為嗰間廟咧太荒廢咗咧，好多十方靈體聚晒嗰度，嗰間廟已經荒廢咗㗎啦。係我有一間酒店嘅老闆送咗俾當地嘅政府，佢哋冇理就咁喺度聚咗喺度。就以前我哋拍戲都話嗰啲荒廢嘅廟啊，就剩啊嗰度啊啲，嗰啲喺嗰啲就係嗰啲啦。好啦，俾咗佢，佢咪聚晒啲人咯，聚晒嗰啲十方兄弟喺度啦，妖邪喺度，乜嘢都有啦。佢上晒去度，咁我哋唔理啦，我哋拍，我話俾佢聽，我嚟呢度借個方便。如果你話再同佢做咧，好大陣仗㗎啦。一budget唔啱啦，時間唔啱啦，咁照做。我哋主要就係開工順利，劇組嘅平安，順利平安，唔好有意外。大事化小，小事化為塵嘅，我哋主力就係煞有，我哋只有就盡量趕到佢最安全嘅。好啦，跟住拜完神之後，一個禮拜咧就聽到啲嘢做晒啦。我一個禮拜聽到有個主角咧喺佢隻左眼側邊出咗事，揩花咗。如果爭少少就盲嘅。所以你話呢拜神，你話咁唔重要？因為個主角拜神嘅時候冇嚟㗎嘛。因為佢有私人事啦，同埋咧佢呢個主角應該嚟嘅，佢因為好迷信嘅，所以佢一定嚟嘅。但係呢樣嘢咧都已經同佢化解咗、減輕咗。依家睇得冇啦冇成，嗰度真係爭佢哋呢個我娛樂新聞都有㗎，我唔想開名啦，即係唔想講啦，就咁樣。你話拜神重唔重要？當然重要，梗係重要咯。喂，大佬，好彩有開鏡拜神，即係雖然佢係冇嚟，咁但係即係個神明都似乎係保佑到佢啦。當然啦，因為你個劇組啊嘛，我哋品咧就係品呢套戲嘅名，要全體員工。我見到你哋有時初一十五做牙咧，
你哋都會真係讀晒所有出席嘅人嘅名㗎喎。係啊。個用意其實係就係要保護晒點咗名嘅人。兩樣嘢唔同。嗱，呢個解釋壇頭嗰啲咧，弟子誠心個名就補上去俾師公。係。嗰度咧，我哋唔會話人個名攞啊，只有上劇組人員每一組每一個功罰嘅，我哋都要話呢個電影嘅嗰組劇組咧，全部啲人要平安。係。所以我哋一定要補嗰張奏章奏上去，話俾佢聽，我哋真真正正係祖師爺，我哋嘅係嚟誠心祈求祖師保佑。跟住到五方土地十方好兄弟嗰啲，我哋都排晒片，咁先至為之一個完美嘅祭殺。祭殺係保安全平安，同埋我哋譬如係地盤咧，開工動土又要祭殺，平頂又要祭殺。但係劇組人員嗰啲去拍戲咧，就淨係去開工祭殺，同埋咧收到全部平安晒啦。因為佢唔係固定喺呢度嘛，佢最多翻去咧就翻到去啦，但係員工佢哋自己去，另外你去到第二度派啦，就冇咁隆重咯，就已經起碼就答謝咗啦，答謝各方好友好兄弟幫手啲嘅順利咁樣，唔同我哋喺地盤一祭咗殺，起好樓，再嚟平頂再祭殺。因為嗰度唔同咗啊嘛，係咪？氣場唔同咗，係啊，當然啦。譬如你啲員工有啲血揩到落嗰啲地方，又殺㗎喎。所以我哋一定要做一個大型嘅，就好似即係派咗片啦，就順順利利咁解。人神一嚟，冇錯嘅，我哋。嗱，講到尾，拜神祭殺都係想所有人平安，係啦。咁今日咧資料就講住咁多先。下次我哋再講其他嘢，拜拜。拜拜。